好，又係我 SHAS Logus 同大家玩龍珠啊！好啦，今日會做啲咩咧？今次嘅天下第一舞會咧就放咗禮物啦。咁諗住同大家抽下卡嘅。嗱，而家咧就出咗呢個新嘅大進擊大元寶單啊！呢啲咧都係全部都係大元嚟嘅。又悟空啦，又比達啦，又迪斯嘅，紅石30個又可以連抽啦，咁又冇啦，又唔使錢課金啦，係啲。好啦，我得2粒龍石，所以係唔夠嘅，唔夠。今日係好就係抽呢個 SSR 確定券啊，啱啱好有5張。點解會係咁玩咧？因為我有3張嘅本身，同埋如果你喺我9萬幾名咧以內咧，即係10萬名以下咧。即以上咧係最後2張，所以我又有抽嘢啦，好開心。少年券咧又送3張金券，又可以抽3條。咁我哋開始抽咗少年券，好煩。好啦，下次呢個先。好啦，好緊張啊，因為咧我一直 SSR 抽唔到呢度。哇！預咗啦，我預咗噶啦。明白，又係封閉嘅呢個可以。第二個係咪會 R 咧？又係不過算啦，呢個實冇份。哇！變隻超賊好嘛？仲有一張少年篇，哇，4個，終於變出晒啦，好感動啊！我抽 A 好似你喎，已經好似好啦，冇晒啦。咁去到啦，好多嘢抽下，打完好啦，就係 SSR 確定啦。我睇下先，呢隻我有啦，有，冇，呢個都冇喎。好，咁我哋都幾小煩。唔想食啦。最緊張嘅時候，你先要買嘢。喺呢度啦，希望唔會重複咗我死俾佢。唔好重複我死俾佢。我死俾佢。嗱，我有好大嘅預感咧，我係會重複一個人嘅。好大預感，我會重複一個人啊！3、2，這會怎麼樣呢？邊個咧？哇！咦！我有㗎啦呢隻。
呢座有㗎啦，但我失望下，咁辛苦儲咗5粒石，唔係5粒石，係5張 SSR 嘅。特登想喊添。有㗎啦呢隻我，不過水必殺技 level 2啦。失望啊！真失望，真係失望。咁我哋唔好睇嗰啲字，我哋睇下嗰啲，應該會有隻應該會有新嘅物語嘅。係咯，搞隻飛嚟都幾大佢。就係呢隻啦。我聽過水。跟住佢係變大魚，中確率100%，呢都 OK 喎。因為係咪冇行到？係啊，冇行都上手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咁多先啦。咁嗰啲咩？咁衰唔知，有水龍推住。咁跟住嚟嗰啲咩殺人雜類咁嗰啲物語咧，我會遲啲到打返俾大家睇嘅。咁係啦，好失望啊！真係失望，咁好啦，今日就嚟到那麼多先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